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就玩一隻 game 啦，冇錯，今日係呢個嘅12月14日，12月14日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就玩 game 嘅，係啦，開波，乜水？Alex，喂咩料啊？我唔想要佢喎，求其一用住先，唔係，我哋轉翻先，好，搞掂。轉翻個靚仔 skin 啦，幾型啊！好啊，我哋揾個世外桃源先。咁遲啲咧就會侵埋阿 Anna 一齊嚟玩啦，因為都好耐冇侵過去玩啦，係咪先？好耐啦。喂，你唔同我玩轉啊！氹氹轉菊花園啊！呢度望咩望？望啊真係望望啊！字就望噶啦。劈樹，咁我哋劈一陣樹再翻嚟同大家會合一下。Hello，咁我已經整完啦。咁我又劈咗35嚿木啦。咁呢度隔離有啲豬咧，就係自己生出嚟嘅，就唔係我 spawn 出嚟。劈多棵樹先。咁咧，我已經徹底揾到個世外桃源㗎，就係邊度咧？就係一個礦洞嚟嘅。咁我粗略嘅估計啦，咁我覺得呢個礦洞係細細地咧，應該住得下人嘅，應該唔會死嘅。所以我就決定咧居住喺嗰度啦。係啦。咁咧呢個世外桃源喺邊咧？就喺後面。我入去探險一下先。哇！好大啊！食屎！冇錯，而家已經係有按鈕噶啦。咁當然呢，我係會整翻一道壓力板製嘅門啦。跟住要整咩呢？就冇乜嘢整喎，整啲工具。咁快用一啲啊！嗱，呢啲呢，石頭係必備嘅。咁我掘到我個稿爆咗，我諗住咁喺掘嘅途中就傾下偈啦。好啦，因為近排呢，就即係點解之前咁耐都唔出片啊？咁樣等到頸都長埋，但係我知你哋應該唔會等嘅。點解咁耐冇出片呢？係因為呢嗰陣時呢，就啱好暑假嗰排啦，升咗6年級。咁6年級呢，有好多嘢做噶嘛，咁啊要忙住升中啊、考試嗰啲咧，好重要噶嘛嗰啲，咁呢，就冇出片啦。所以咁就嗰排比較忙啦，就冇出片。咁呢排呢，就搞完晒嗰啲嘢啦，咁啊真係唔係搞完晒啦，真係冇咁多嘢搞嘅時候呢，就出翻片啦。咁其實我今日係病病地嘅，點解呢？我係病咗嘅，咁啊冇翻學，所以就喺度拍片嘅。因為冇翻學真係冇嘢做啦。咁今日真係勁開心咯，因為呢，本來今日係要默書啊，英文默書。咁你知道啦，英文係中國人最唔耍家嘅一樣嘢嚟㗎啦。又唔可以咁講嘅，咁中國人都係講英文㗎嘛，唔係講中文㗎嘛，點會識英文啊？係咪？正常一個觀念係咁啦。但係正常嚟講，一定唔係咯，有學啊，一定識㗎啦。因為我覺得沙沙地我把聲好驚啊。唉，差唔多爆啦。咁其實，你係咪好好奇啊？我想知道我咩病呢？但係呢個病呢，就好，我覺得呢，嗱，電視都買咗好多次啊，呢個病講咗好多次嘅政府嗰啲宣傳片。呢個病呢，就係人人都知嘅手足口病。我頂！我劈咗嚿嘢喺度，頂！
屌你！企喺度，企喺度啊！越叫越走，阿豬阿狗，耶！過嚟，喂，唔使驚喎，攞住把劍啫嘛，又唔會殺你嘅。咁遲啲我就會整個 XP farm 啦。我有煤啊，阿煤啊，呢個未知道，但係我要拍 call 過去。哇屌啊！我衰咗啦，我啲拍 call，我隻牛咧啊！冇好耐冇玩過啦，拍我都衰埋，拍 call，拍我拍屌！我聽到啲骷髏骨頭嘅聲，我好驚驚。大家聽唔到啊，但係我聽到啊，好驚喎，好驚喎！阿媽好多煤啊，但係我又唔生得噶嘛，係咪？唉，出得嚟行，預咗要還，我好驚喎。一呢啦，咁咧我得閒咧我就會揾一整個 XP farm 嘅。咁 XP farm 呢樣嘢咧就我會教大家整啦。咁其實咧咁人人都知啦，我唔知你哋知唔知啊？好似我有 po 過嘅，應該冇 po 過啊，我唔知。咁咧我嘅 XP farm 嘅做法咧都係抄大 J 嘅啫，因為咧佢嘅 XP farm 嘅做法咧。我覺得會好啲咯，即係之前呢，我個 friend 係介紹一個做法俾我嘅，但係我覺得呢，嗰個做法呢就唔係咁好咯，因為佢嗰個呢用嘅材料比較多嘅，我個 friend 嗰個，但係大 J 嗰個係純天然嘅，全部都係天然嘅，係就咁掘啊，自己揾咗 XP 嗰個block 啊嗰個。籠啊，個箱怪物箱，跟住就整到咯，哇，正啊！但係我驚我性命不保啊，我食唔到你哋啲豬肉噶啦，聽唔聽到啊？超冇肉嘅，sorry。好靚咯，但係我成日都呢度門好靚，但我覺得有啲覺得佢咧似呢個廁所門。好啦，我問你想唔想炸啊？衝啊！喂，打機先嚟冇電，你真係得意啊！我啱啱係咪玩過咧？點解我啱啱見到隻羊喺度嘅？快咗超多隻船。Stop。Stop。係啦。嗱，你唔好飄走啊！躲出嚟。好啦，咁而家掘煤。我好驚我捱唔過今晚喎，喂9分鐘啦，咁快嘅。我跳唔到入去嘅咩？太高啦，我生得。掘煤。咁可能第二集啦，第二集我就會出片啦，就教大家整呢個山怪相嘅。咁其實都唔使我教啦，係咪？我都冇乜係冇，即係點啊？冇權去教大家嘅，咁自己中意揀
整邊13個係雙，我冇權規定嘅係咪？咁上面仲有好想掛啦，但係掛唔到，算啦，上船啦，上船啦！喂，上船啊！一諗起呢個位咧，我諗起 Skyblock。好似啲，我好驚咧，上面有幾廿隻骷髏骨咧，咁樣睺住我咧，睺我唔覺意攞我命。冇噶啦，冇噶啦，切！呢笪地全部都海水地玩我。我見到唯一生存嘅陸地，衝啊！對準咗頭先。得先。Good。Good。其實呢個係啱啱嗰個位嚟㗎嘛。喂，你企喺度得唔得？攞豬肉啊！乖，乖乖乖。都係啱啱嗰個位嚟嘅。我見到羊，劈你，劈你嘟嘟冚家嘟，劈你嘟嘟冚家嘟，12分鐘啦。劈你嘟嘟冚家嘟，劈你，劈死咗！我冇啦，得一隻啊！荒山野嶺，無煙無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空即是色，空當然色啦。我見到啲好應該見到嘅物體，一個白色無神神嘅物體。Last Christmas I gave you my heart and sorry。Last Christmas， 哇！羊啊，正啊！正正啊，聽唔聽到啊？佢死咗。呢個位啦，呢個靚位嚟嘅，book 定㗎啦我。好啦，好啦，咁今日係咁多個頂，穿窿啊！呢間屋點起㗎建築師嚟？好啦，咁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